Hello，大家好。咁呢，今日呢就係一個非常特別嘅影片嚟嘅。咁呢，我就會事先錄咗個音先至會教大家整一個手工啦。咁呢，我想講翻呢，因為仲有一日呢就暑假完啦，我就要翻學啦，所以呢就冇乜時間會錄手工影片俾大家噶啦。所以我決定咗呢，以後每逢星期一至五呢就唔錄手工影片嘅。淨係星期六同埋星期日先至會錄手工影片俾大家嘅，所以呢，每逢星期六日呢，我就會錄手工影片俾大家嘅，同埋呢會將個影片改咗名叫做手工星期六或者手工星期日嘅，以後都係咁噶啦。咁即係星期一至五呢，就你唔會見到有我嘅影片噶啦。咁係啦，我講翻呢啲啫。咁而家我會教大家做一樣手工啦。咁希望你 enjoy 啦 ，bye。首先，我哋將一張已經剪咗花邊嘅玫瑰紋手工紙，就黐咗落一張藍色嘅卡紙度，然後黐埋張手撕紙落去。咩係手撕紙呢？而家睇翻重溫咯。手撕紙呢，無論你撕得靚唔靚都好呢，都係咁嘅啫。如果你唔中意用手撕紙嘅話，你可以用普通長輝紙黐落去。然後我哋準備一個藍色或者粉紅色嘅底紙，就將你張相黐埋落去。記住，張底紙一定要係大過張相嘅。咁呢，下邊要留啲位，上面又要留啲位。然後呢，我哋整好咗兩張細書籤之後呢，喺上面就寫啲字落去啦。寫咩都得嘅，任你。你唔只可以整兩三張嘅，總之隨你喜歡啦。我就寫咗個賣字落去啦。然後呢度呢，我就唔諗住寫啦，我就諗住用呢啲字母貼紙貼落去。我就諗住貼 photo PHOTO。嗱，呢個步驟可能比較慢啦，要等一等。啲貼紙呢就好難搞，會黐到隻手。好啦，整完之後呢，就可以貼落去。點貼呢？就貼個細書籤嘅一半，另外一半呢就唔使貼嘅。如果你怕貼錯咗，可以倒轉嚟貼，又可以就咁對住張紙貼落去。總之呢，個細書籤一定要有少少部分要露出嚟嘅，即係唔好俾張卡遮住。最好就一長一短啦，咁樣會有特色啲嘅。最尾我哋用啲有顏色嘅筆，就攞嚟圈住佢個圍邊啦。
咩顏色都得，好似而家咁。咁好啦，下晝同一時間再見。